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ocial Channel，咁我就阿喬啦。咁呢，今日我諗大家都睇到啦，咁就係關於呢一個12月9號呢將會進行呢一個網絡第23條嘅二讀啦。咁其實呢，呢一個網絡23條對於一班平民嚟講，可能會覺得話唔係好重要、微不足道，但係其實對於我哋一班 YouTuber 嚟講呢，係影響係好深㗎。咁因為其實佢呢度寫啦，每一二次創作呢就將會視為犯法嘅。咁就好似你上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 po 一張相，就話你自己買咗個專輯，咁你呢就影埋專輯個 cover 落去呢，咁就會視為犯法啦，咁就會坐監嘅。或者你上你突然間心血來潮想唱歌，唱人哋啲 cover，然後再upload 上 YouTube。犯法啦，咁就又會俾人拉去坐監啦。咁其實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唔可以令呢一個即係叫做網絡23條去通過啦。因為如果通過咗嘅話，二次創作呢一個文化將會永遠喺世界上消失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大家應該，如果大家仲想即係。如果你係贊成通過呢一個23條嘅話，就唔會再睇到 YouTube。但係其實你睇到呢段片嘅話，都代表你而家喺度睇緊 YouTube，所以真係證明咗你係睇 YouTube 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唔想 YouTube 係消失嘅話，你應該就喺下面我呢一啲網址度啦，咁就 click 入去啦，然後喺上面打唔同意網絡23條通過。所以希望大家都出一分力啦。咁即係記得去呢啲 link 嗰度撳返唔同意啦，亦都希望大家尊重或者繼續支持呢個二次創作嘅。咁呢一條片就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你鍾意嘅話，就可以分享俾其他更多人睇啦，令到更加多人認識或者知道網絡23條，亦都令到佢哋可以去即係唔同意呢一個網絡23條去通過。所以呢一條片就到呢一度啦，拜拜。拍完片。